就好到地月啦。Dinos and Friends， 速龍博士與 T 仔粵語學習太陽系。大家好，小朋友，歡迎嚟到 Dinos and Friends 兒童教育頻道，我係速龍博士。今日我哋要探索太陽系嘅行星，你哋知唔知啊？呢啲行星都圍住太陽轉圈圈，好似跳舞咁樣。速龍博士，太陽系有幾多個行星呢？我知地球係其中一個，其他嘅呢？總共有8個行星，佢哋每一個都有自己嘅特色。今日我哋就跟住翼龍嘅翅膀，一齊嚟認識佢哋啦。首先，我哋嚟睇下太陽，佢係太陽系嘅中心，係一個巨大嘅火球，入面嘅溫度非常高，超過5000度。哎呀，咁我哋要企得好遠先至安全啦。冇錯，但係太陽對我哋非常重要，因為佢提供咗光同埋熱，令地球上嘅植物、動物同人類都可以生存。呢度係水星，佢係距離太陽最近嘅行星，日頭非常熱，溫度超過400度，但因為幾乎冇大氣層，夜晚又會凍到-180度，溫差超級大。日頭好似烤箱，夜晚好似冰箱，變化真係好大嘅星球。接住落嚟係金星，佢係夜空中最光嘅星球，閃閃發光，好似一粒大寶石。但係佢嘅表面非常熱，仲被濃濃嘅毒氣包圍住。毒氣？咁我哋唔可以去金星玩啦。係啊，金星好靚，但唔適合我哋住喺度㗎。然後就係我哋嘅屋企，地球。地球有水，有空氣，係唯一有生命體嘅星球。地球真係好，有空氣可以呼吸，仲有好多好食嘅嘢。再飛遠啲，我哋去到火星啦。呢個係紅色嘅星球。科學家話，未來我哋可能可以住喺火星上面㗎。火星上面會唔會有好似翼龍咁嘅恐龍啊？哈哈，火星上面冇恐龍，但係佢嗰啲紅色沙漠真係好壯觀㗎。呢個係木星，係太陽系裏面最大嘅行星，仲有一個好大嘅紅色風暴點，好似一隻大眼咁樣。哇，呢個星球真係好大啊！紅色嘅眼，聽落真係好型喎。唔好誤會啦。嗰個係木星上嘅大風暴，唔係真係一隻眼嚟㗎。跟住就到土星啦。土星有一個又大又靚嘅光環，係太陽系入面最靚嘅行星之一。呢啲光環係由冰同埋石頭組成，遠睇閃閃發光，好靚㗎。土星啲光環真係好型啊！我哋可唔可以去土星溜冰啊？哈哈哈！土星嘅光環雖然好靚，但唔係溜冰場嚟㗎。嗰度冇真正嘅地板，淨係得好多細石頭同冰粒喺度圍住佢轉圈。呢個係天王星，佢嘅顏色係淡藍色嘅，佢轉動嘅方式好特別，係側住嚟轉圈圈㗎。側住轉，我覺得好似有啲頭暈喎。最後一個係海王星，佢係太陽系裏面最遠嘅行星，溫度非常低，真係凍到不得了。最遠又最凍，咁梗係俾雪人住最適合啦。
再嚟一次。首先，我哋嚟睇下太陽，佢係太陽系嘅中心，係一個巨大嘅火球，入面嘅溫度非常高，超過5000度。哎呀，咁我哋要企得好遠先至安全啦。冇錯，但係太陽對我哋非常重要，因為佢提供咗光同埋熱，令地球上嘅植物、動物同人類都可以生存。呢度係水星，佢係距離太陽最近嘅行星，日頭非常非常熱，溫度超過400度，但因為幾乎冇大氣層，夜晚又會凍到-180度，溫差超級大。日頭好似烤箱，夜晚好似冰箱，變化真係好大嘅星球。接住落嚟係金星，佢係夜空中最光嘅星球，閃閃發光，好似一粒大寶石。但係佢嘅表面非常熱，仲被濃濃嘅毒氣包圍住。毒氣？咁我哋唔可以去金星玩啦。係啊，金星好靚，但唔適合我哋住喺度㗎。然後就係我哋嘅屋企，地球。地球有水，有空氣，係唯一有生命體嘅星球。地球真係好，有空氣可以呼吸，仲有好多好食嘅嘢。再飛遠啲，我哋去到火星啦。呢個係紅色嘅星球。科學家話，未來我哋可能可以住喺火星上面㗎。火星上面會唔會有好似翼龍咁嘅恐龍啊？哈哈，火星上面冇恐龍，但係佢嗰啲紅色沙漠真係好壯觀㗎。呢個係木星，係太陽系裏面最大嘅行星，仲有一個好大嘅紅色風暴點，好似一隻大眼咁樣。哇，呢個星球真係好大啊！紅色嘅眼，聽落真係好型喎。唔好誤會啦。嗰個係木星上嘅大風暴，唔係真係一隻眼嚟㗎。跟住就到土星啦。土星有一個又大又靚嘅光環，係太陽系入面最靚嘅行星之一。呢啲光環係由冰同埋石頭組成，遠睇閃閃發光，好靚㗎。土星啲光環真係好型啊！我哋可唔可以去土星溜冰啊？哈哈哈！土星嘅光環雖然好靚，但唔係溜冰場嚟㗎。嗰度冇真正嘅地板，淨係得好多細石頭同冰粒喺度圍住佢轉圈。呢個係天王星，佢嘅顏色係淡藍色嘅，佢轉動嘅方式好特別，係側住嚟轉圈圈㗎。側住轉，我覺得好似有啲頭暈喎。最後一個係海王星，佢係太陽系裏面最遠嘅行星，溫度非常低，真係凍到不得了。最遠又最凍，咁梗係俾雪人住最適合啦。小朋友，今日我哋認識咗好多星球，係咪啊？而家我哋嚟複習一下啦。呢個又大又熱嘅星球叫咩呢？冇錯，係太陽。咁呢個白天非常熱，晚上非常凍嘅星球係？啱啦，係水星。似寶石閃閃發光嘅星球呢？金星，正確。
跟住就到我哋屋企，係邊個星球呢？當然係地球啦。仲有呢個火紅色嘅星球係？厲害，啱啦，係火星。咁小朋友記唔記得最大嘅星球係邊個呢？答啱啦，係木星。呢個帶有好靚光環又係咩星球呢？係啦，土星。呢個藍色打側轉動嘅星球係？天王星。答得好好。最後就係最遠嘅星球，小朋友記唔記得？啱啦，冇錯，係海王星。你哋真係好叻啊！下次我哋再一齊去太陽系冒險啦，拜拜。Dinos and friends, let's all play. Dinos and friends learn every day. Dinos and friends come along, sing and dance to our dino song. Dinos and friends, let's all play. Dinos and friends learn every day. Dinos and friends come along, sing and dance to our dino song. Like and subscribe.